Part 3。開始。Part 1 Part 3 YOLO。今次我哋就用呢啲嘢嚟玩，我哋就係一個忍者，可以近距離追擊嘅忍者。哇！咁又俾人偷咗咯，咁嘅棋。哇！都6599981啦！哇 ！No！ 咁就我而家俾你睇下，我呢就想呢兩個呢就一對嘅，咁同埋呢個啦。咁呢啲追擊槍呢，我想玩一個追擊，咁而家就想用啦。我哋追擊全追啊，冇得咩追啊嗰啲嘢，追梗係用呢個啦。咁呢再有一個呢，即係我而家有。咁即係話，咩事？我而家完全唔知道而家發生咗啲咩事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啦，之後無厘啦更點解要我去？死啊！揾咩事先啊？好激氣啊！即係而家我唔可以俾人殺住嘅。我而家要赤手空拳。喂，盡快 save 啦，梗係傻。有嘢啊！呢個 game 會令到好嬲 V， 所以唉。咁而家只係3分鐘，我就唔係機 OK 啊。咁今次係咁多啦，我而家繼續玩，玩到呢可以升級為止。